訂閱傑斯頻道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集結力量，為自由攜手守護真相。呢個零兩個月咧，其實咧就喺北美洲啊，都有好多嘅空難啦，咁就今日咧2月17號喺呢個加拿大嘅東岸啦，北美嘅東岸時間大約係晏晝2:09度，咁啊喺多倫多嘅Pearson 國際機場啊，呢個機場咧，我成日都到嘅，所以今日都要講下。唉，咁我嚟緊過幾日咧，我又要飛去多倫多，都係喺呢個機場。不過冇咁巧㗎，OK，咁啊，但係今日咧就算係都有單空難，但係咧就算係都有驚無險啦嚇，咁啊睇到啲即係報道啊，啲照片啊，睇到啲照片出嚟咧，都幾嚇人嘅。一架飛機就由呢個明尼蘇達州嘅 Minneapolis 明尼阿波利斯呢個城市啦，咁咧就飛去咧多倫多嘅Pearson International Airport 我成日都叫做 YYZ 嘅，因為佢簡稱叫 YYZ， 咁就一架達美航空啦 Delta Air 嘅航班叫4819嘅航班，咁咧就降落嘅時候咧，因為應該都係大風雪嘅問題咧，因為多倫多依家就零下10零度啦，非常之大嘅雪啦，咁就降落嘅時候，成架機反轉咗，哇！真係真係相當之驚險啊！咁就但係幸好咧就冇人死亡 ，OK， 亦都冇發生火警啦，最緊要呢樣嘢啦。咁就即係因為其實睇到今日嗰單空難都會諗起舊年12月尾嗰陣時喺呢個南韓濟州咧全羅道嗰個武安國際機場。嗰架即係降落嘅時候撞埋埲牆，跟住爆炸179人即係奪去咗179人嘅生命嘅嗰單嘅大空難啦。咁呢架咧其實咧都係有嗰個咁嘅危險啦，但好彩佢落咗地之後就唔知點樣反轉咗，因為我冇睇過條片，我淨係睇到啲相 OK。咁佢究竟點反？其實你成架機反轉係好恐怖嘅，其實就咁，但係同埋就好彩拖行嘅時候即係摩擦力。就冇導致到有火災，咁總之咧就架機上邊有76個乘客啦，連埋4個機組人員，咁全部係冇事嘅，咁就只係咧就有一個細路仔同埋一個60歲嘅男子同埋一個40歲嘅女士，咁咧就重傷，咁而家咧就都係送咗去醫院啦，就有冇生命危險要稍後先知道啦。咁就頭先講可能都係因為應該可能係即係都係因為冰天雪地啩。咁星期六週末咧，多倫多嗰邊咧就即係天氣報告已經話落咗22幾毫米，即係機場嗰邊嘅天氣報告就已經落咗22毫米嘅雪啦。咁就其實都有好多航班係取消等等啦。咁今日發生呢單嘢之後，其實好多降落去即係。多倫多 Pearson International Airport 嘅機咧就都要轉飛去安大略省另外一個嘅機場 Hamilton 啦，或者仲有啲就飛埋去，直情就再飛遠啲去到Montreal 杜魯多國際機場咁啊，杜魯多個老豆嚟唔係而家嘅杜魯多，咁杜魯多國際機場嗰度咧就即係即係喺嗰度降落啦，咁就。啲個零月，其實頭先都講過啦，就好多呢啲咁嘅飛機嘅事故啦。咁同埋即係今次嗰架咧，其實就都係型號呢個飛機型號都係Bombardier 嘅 CRJ 嘅系列嘅。咁今次嗰架900，咁其實呢個零月咧已經連續係2架 Bombardier 嘅啦，有一架咧就係喺華盛頓嗰架撞直升機嗰架，咁67人死亡嗰架咧就 CRJ700，呢架咧就係 CRJ900，其實都係啲細機嚟嘅都係啲
70零人嘅飛機，即係嗰啲廁所一頭一尾咁嗰啲啦。咁我對飛機唔係好熟啦。咁啊，總之一諗起雪地啊，即係我哋揸車啊用雪胎啊，咁飛機使咩用雪胎？同埋哇咁高速咁樣降落，其實真係相當之危險，因為即係我而家喺度生活就知道喺即係落雪嘅時候揸車係如果你冇雪胎咁淨係得條 all weather 四季胎咧，其實仍然都係好危險嘅，因為啲地係好跣嘅，特別係落完雪之後咧，佢即係會喺個地面度會鋪，即係會結咗陣冰嘅。咁但係呢啲會唔會影響到飛機咧？車同飛機有咩分別咧？我諗都會有分別嘅。咁但係總之就好危險啦，即係就會即係會驚啦。咁美國呢段時間其實就都美加當日成個北美洲啦，咁都幾單真係好嚴重嘅即係空難啦譬如華盛頓頭先講過啦，1月尾嘅時候，咁1月尾2單啦，幾日後就到又有一架飛機就撞落去呢個喺費城嗰度撞落民居啦，咁嗰單有7個人死亡啦，20幾人受傷啦，咁然之後跟住到今個月2月初嘅時候咧，就亦都有一單咧就係飛機失蹤喺阿拉斯加失蹤，咁咧就20幾年都未試過喺阿拉斯加有空難，咁後嚟揾翻飛機又係殘骸，咁啊跟住咧就嗰架係一架啲通勤嘅飛機嚟嘅，咁嗰架就入邊載咗好少人，但係就10個人死晒又係，咁所以今次咧就喺多倫多算係啦不幸中嘅大幸啦，就即係好少可有咁嘅即係咁嘅空難係冇人死咁呢個係真係即係不幸中嘅大幸，咁就好快咧就 Pearson 嘅機場就停咗一陣啦，跟住就即係2點幾有空難，跟住然之後咧就5點鐘到咧就已經咧就係即係恢復翻成個機場都恢復翻正常。咁呢個飛機場咧就我就經常到嘅。即係呢2年啦，呢2年就飛得最多就係飛去多倫多。今年我都差唔多係飛，我諗大概至少有4次啦就嚟緊呢個禮拜飛過去就之前有一個網聚啦，今年我咁喺多倫多啦，跟住就跟住到邵家臻嘅追思會啦嚟緊2月22號啦。咁嚟緊今年6、4咧，我可能都會飛過去多倫多嗰邊嘅。咁仲有一次就9月9月就自己嘢啦都期待就係睇英國歌手 Dua Lipa 嘅演唱會。咁都係咁所以咧至少有4次會飛去多倫多。其實就即係最痛苦咧，每一次就係要由西岸飛過去東岸，坐5個鐘頭機，即係途程其實真係相當之遠嘅。即係旅行對我嚟講最怕就係坐飛機。5個鐘頭都算係中長途啦啩，都唔算短途。咁所以咧本人咧就比較喜歡由呢個溫哥華飛去Calgary 咧就會開心啲，因為咧好似個感覺去台灣咁樣，因為都係1個鐘頭鬆啲到嘅機。咁但係飛去多倫多咧，即係每次搭飛機一來一回咧就好痛苦嘅。OK，仲有時差啦，有3個鐘頭嘅時差。Pearson 個機場其實就相當之繁忙嘅。如果相對翻溫哥華呢邊嘅國際機場咧，就即係呢邊就即係細翳好多嘅。我哋即係喺溫哥華個機場其實就幾舊下啦，同埋又唔算好大啦，即係但係即係總之夠用就得㗎啦。喺溫哥華就咁，但係多倫多個機場咧就 international 得好緊要嘅同埋就每次都人好多啦，因為班機都好多即係譬如每一日其實都講緊即係講緊幾百，我諗都有幾百班一定有嘅，即係好多好多嘅航班，有啲飛內陸有啲飛美國啲飛國際咁樣，多倫多嘅國際機場，咁所以一個好大嘅機場。咁呢個機場其實都好少有聽講其實都好少有即係發生有飛機嘅意外。今日都係即係好少有嘅一單啦。咁就
今日嗰單咧，其實已經係對上一次就已經係喺2005年咧。就先有一啲好似今日嗰單咁重大嘅事故，咁嗰單都冇人死嘅，嗰單就係一架咧就Air France 嘅法國航空嘅飛機喺2005年嘅時候咧，亦都係降落呢個 Pearson 國際機場咧，跟住就即係脫離咗跑道啊，走即係即係衝出咗跑道，咁就但係就好彩冇人死到嘅，亦都係咁，所以呢個機場都有啲福氣嘅咁啊就咁啊今日即係我睇完之後我都好鬼怕嘅，係啊，即係其實就我人生裏邊咧就好怕搭飛機嘅，總之就係我都有試過遇過啲即係好接近死亡嘅空難啦，咁就咁都即係點講咧？係都發生喺我好後生嘅時候啊，就90年代初到啦，咁咧就由呢個上海就搭飛機咧就去廣州嘅，咁嗰陣時咧仲係啲螺旋槳嘅飛機嚟，咁你知喺大陸搭飛機就已經夠驚㗎啦，仲要係90年代初，咁我記得印象好深刻一樣，其中一樣嘢就一上到機就係見到啲空姐啦嚇，我唔記得航空公司就真係唔記得，嗰陣時個體系冇而家咁犀利嘅，有咩南方航空，有咩東方航空啊，有中國航空，即係冇咁樣嘅。我唔記得航空公司名，但係好記得咧就啲空姐係俄羅斯妹嚟嘅。OK， 你而家諗都諗唔到，即係嗰陣時可能仲係即係有冇中國空姐咧？可能有，但係為數好少啦。咁總之嗰架咧就係、仲係好特別嘅，係人生真係第一次見過啫，就只係得嗰次，就係着波鞋牛仔褲嘅空姐 ，OK， 係俄羅斯妹嚟嘅，真係真係好特別嘅。咁跟住咧架機由上海飛廣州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突然間下墜唔知好多米㗎啦，即係總之入邊係有意外，我直情係蹬到咧，突然間墜咁，然之後咧就架機入邊都有人受傷。咁但係最恐怖嗰樣嘢係乜嘢？仲係上咗機，即係架機喺天空度冇幾耐，跟住下墜好多米。哇！真係諗住，即係已經係一定即刻都係諗住，咦死得㗎咯喎！呢次都係咁樣。咁跟住就有呢啲空姐做咗個動作真係好正，就係每人派一張紙，派一支筆。跟住我哋就問做乜嘢啦咁啊架機其實又係幾十人，我諗都係100幾人到嘅，好細嘅架飛機。跟住就話叫我哋可以要嚟寫遺書啊，頂佢。咁咧就好多人喺度喊啦，咁你梗係以為師叔都會喊即係我冇喊喎，即係我坦白講我冇喊嗰次。咁因為其實可能因為我隔離咧有個男人就喊得好緊要嘅，咁跟住就我又要安慰佢啦，咁我話冇事啊，即係寫定先啦，呢啲嘢以防萬一嘅啫，即係我唔記得咗我噏啲乜嘢，總之就噏咗輪廢話氹，我好記得我氹佢開心嘅咁樣啦，咁跟住自己又開始又扮下寫遺書咁樣啦，咁但係我又好記得啦，呢樣嘢好肯定，就係我喺張紙度淨係寫咗爸爸媽媽啫跟住我真係唔知寫乜嘢啊，大佬，真係完全你突然間叫我寫遺書係咪先？即係好難，20幾歲喎即係好難寫得出噶嘛，即係唔知寫乜啦。總之就諗咗好耐，咁唔係諗咗好耐嘅，諗一陣啦，跟住個人又好混亂啦，咁所以其實冇寫到最後嗰封信其實都係寫咗爸爸媽媽4個字嘅啫。咁跟住就即係到直到去到廣州機場哇滂沱大雨嗰日啲天氣好差，跟住就架機種一落地安全着陸，哇全機一路拍晒手掌啦。咁那些年咧，我仲記得我做即係我仲扮我喺上海咧就扮下孝順仔啊。咁我老豆中意食金華火腿嘅，嗰次真係好豪嗰次。咁喺嗰陣時那些年如果90年代喺上海咧，如果你哋都喺上海就知道㗎啦，夜晚冇娛樂嘅，咁最叻就係去行呢個南京西路係南京東路定南京西路都唔記得咗東定西總之係南京路啦。OK，咁嗰陣時唯一娛樂咧喺上海就係
就係行啊南京路嘅啫，即係連浦東都未有嘅。即係我嗰個年代係剛剛開始啦，浦東開發區，咁所以冇乜娛樂就係行南京路啦。咁就買咗個手信俾我老豆，因為我老豆好中意食金華火腿。咁通常啲人買一嚿嘅啫，一嚿仔啊。我唔係啊，我買咗一隻豬髀嘅金華火腿，哇幾孝順啊！咁咧就揾啲包裝紙啦、禮物紙包好晒嘅，好靚嘅，OK，即係咁但係然之後寄倉喎，仲要跟住咧就落到機去翻行李帶度，咁攞翻隻金華火腿啦，即係咪嗰個急序嘅問題啦？成隻豬髀嗰啲外包裝紙冇晒嘅，跟住淨係得翻隻即係金華火腿就行翻出嚟，好礙眼嘅。我記得咧就即係攞住行李啦，跟住咧就再攞住隻金華火腿啦，就走出去，跟住出到機場啊，唔知好似截的士啊咩，仲好多人啦，又落住好大雨啦，跟住哇啲油嗰隻嘢就滴晒啲油出嚟啦，隻金華火腿大豬髀，跟住搞到我成身都係油啦，隻膊頭托住佢即係哇非常之彷徨啊！嗰個係我最接近死亡嘅一次，即係坐飛機啦。自此之後，我起碼有超過半年咧，係相當之唔夠膽坐飛機嘅。咁同埋後嚟咧，我有個坐飛機嘅習慣咯，就即係嗰陣時都仲係冇手提，即係冇智能電話嘅年代，我已經係嘅啦，就係即係每一次我坐飛機，無論喺邊度都好啦。就算香港飛都好啦，總之邊一度路，我坐飛機前，我一定打幾個電話，打電話俾阿爸阿媽啦，打電話俾我即係以前女朋友啦，後嚟老婆啦咁樣，總之一定要打晒呢啲電話，我先可以上得機嘅，因為每次我都好驚。即係坐飛機咧，就好驚係最後一次啊咁樣，咁同埋即係有段好長時間唔夠膽坐飛機啦，上到飛機度好驚氣流，你知啲氣流一喐，我就即係好多嘢諗啊，即係又會因為有個陰影喺度。依家都有時會㗎，不過就而家坐飛機祈禱咯，係啦，即係。念下聖母經啦，念下即係總之念下天主經啊、聖母經啊咁樣，咩經都念下咁樣啦。咁就即係個人會安心啲啦，係啊。咁所以其實都係嗰句啦，其實去旅行啦，最怕咧就係坐飛機。咁但係呢個零月係真係唔知搞咗咩邪咧係啦，即係北美咧就好多呢啲咁嘅即係空難啦，或者飛機嘅事故啦，就如果你問特朗普就話呢啲係 DEI 嘅問題啦，因為啲航空公司嘅管理啊等等啊咁樣。華盛頓嗰單空難就即係飛機撞直升機嗰單，佢都有提過，即係同 DEI 有關啦。但係而家即係都。未好似調查報告都仲係進行中嘅，好多嘢都要係咪真係同管理嗰啲嘢有關咧？咁就唔知啦。但係即係翻去講咧，就架飛機咧就2次都係 Bombardier 嘅 CRJ 型號啦，即係幾單嘢入邊有2架都係 CRJ 型號。但係又唔可以話架機有問題嘅因為你嗰架華盛頓嗰架就而家都幾肯定係架直升機有問題，因為飛高咗咁就撞到架飛機，即係嗰個高度唔應該係嗰架直升機飛，所以但係就好斜釘，每2架都係咁。Bombardier 咧就加拿大製造㗎，Made in Canada 㗎，就即係都係10幾20年前有冇咧應該就同三菱重工同日本仔合作嘅。就屬於加拿大品牌嘅一個即係飛機，就喺美加其實啲內陸機咧就好常都會坐 Bombardier 嘅 CRJ 型號嘅，就係有2架都係即係加拿大飛機啦。但係我諗都係巧合嚟嘅，應該就即係同之前譬如有啲波音嗰啲嘅。飛機製造入邊啲過程嘅操疏管理上嗰啲問題咧就
就應該即係唔係相類似嘅個案嚟嘅。咁啊希望啦就少啲呢啲飛機嘅意外啦。就即係飛機有啲人就話坐飛機即係如果你中到空難就差唔多好似中頭獎咁啊，因為其實好少會出事嘅咁樣。但係講係咁講嘅咁你始終都係喂大佬，我揸住架車就我控制，我坐上架飛機度，哇凌空成萬尺，跟住即係又唔係我控制即係個生命就由嗰分鐘開始就係操縱喺人哋嘅手。咁我就係咯，即係。以前咧一路都係好傲慢，唔係好中意即係中意命運在我手，就唔係好中意命運在人哋手。咁所以而家坐飛機就所以感覺係一個相當之唔良好嘅嘢嚟㗎咁所以每次去旅行咧追求嗰樣嘢就係坐飛機嘅。你哋係咪嘅咧？